焦慮咧反而比較容易應付，抑鬱咧就好陰毒嘅。對付負面情緒，我哋需要佛家所講嘅叫正念，係一個最佳嘅狀態，同埋一個最好嘅計劃之後咧，並且有最壞嘅打算。咁我哋咧今日咧就係講下關於呢個處理養生智慧裏邊嘅如何應付有兩大心魔，一個叫做焦慮，另一個叫做抑鬱。嗱，焦慮同抑鬱咧，其實都屬於一種負面嘅情緒。負面情緒有好多嘅，我哋講咧係喺處理負面情緒嘅時候咧，我哋要叫做過七關就斬九將。所謂過七關，第一關咧就係我哋講成個負面情緒嘅老闆，呢個最重要叫做恐懼。恐懼喺魔鬼嘅口中咧，係恐懼係人類最大嘅呢個特點。佢哋利用恐懼嚟操控人類，呢個就魔鬼講嘅。魔鬼一本書咧，自稱係魔鬼寫嘅。咁就恐懼之後咧，跟住咧就係呢個係孤獨，第三就係無聊，第四就係焦慮，第五就係抑鬱，然後第六咧就係煩惱，第七咧就係後悔。呢個我哋講過七關嘅一個七樣嘢。斬九將啊，九將就更多，其實唔止9種嘅。呢啲負面情緒咧，其實係人類係好複雜嘅情緒，超多，應該講有9981種咁多。我只係列出9種，就分為3類，大家可以反省下，大家都有冇一啲。第一類咧叫做羞恥慚愧同埋加上係難堪，呢個叫做第一類。第二類咧係叫做憂慮同失落，同加上呢個自卑，呢個第二類。第三類咧就我哋講係憤怒、妒忌同埋悲傷，呢啲都係負面情緒。嗱，人咧其實我哋唔可以避免冇負面情緒。如果你冇負面情緒咧，喺佛家嚟講你就係釋迦牟尼，喺道教嚟講咧你就變咗係大羅金絲。我哋係凡夫，一定有負面情緒，所以唔好驚話自己哇我有負面情緒。負面情緒係正常嘅。但係負面情緒過多你就變咗有焦慮變成焦慮症，有呢個抑鬱變成抑鬱症咧，呢個就出問題，我哋要正視。否則嘅話咧，你平時有負面情緒，可能都係一件好事，先苦後甜啊！負面情緒係都對你嚟講係一種好好嘅磨練，經過負面情緒之後能夠超脫，咁可能係對你有益嘅。譬如話好多人咧，寫詩嘅詩窮而後工，好多人處於窮困之中，你就可以反嚟可以能夠將化悲憤為力量，呢個係好事。嗱，我哋先講焦慮，點解我特別挑出喺負面情緒裏邊嘅抑鬱同埋焦慮呢？因為佢哋兩個咧係一對孖公仔，係一個叫做一陽一陰嘅陰陽結合，叫做雙劍合璧。好多時咧係競爭雞係對我哋入我哋嗰度咧，我哋不自知。焦慮係比較明顯嘅，焦慮係屬陽，抑鬱就屬陰嘅。所以我哋講焦慮咧，反而比較容易應付；抑鬱咧就好陰毒嘅，好多爪牙，無孔不入。我哋好多時咧，我哋自己患咗抑鬱都唔自知，呢個就係抑鬱嘅毛病。嗱，咩叫焦慮咧？焦慮其實你好緊張，你好多嘢咧就好急，好有我哋英文叫 anxiety。你好多嘢咧明明唔應該急都急，嗱，呢個就叫焦慮出嚟啦。急唔緊要。你明明好多嘢咧係唔應該太過掛心，你係要掛心，呢啲就變咗係無端端會緊張。嗱，我好簡單，我見到咧好多人係唔應該咁做嘅，佢自己焦慮咗都唔知。我周時喺街度咧見到啲阿婆阿公過馬路嘅時候衝紅燈，咁你講佢好急啊，好心急咧，發覺佢衝完紅燈之後佢又慢條斯理咁走，咁點解要衝紅燈咧？呢個就係焦慮啊，成為一種習慣。焦慮就係一種習慣，咁我哋講咧，其實你避免焦慮咧，其實個對治嘅症狀好簡單。你首先分析下有咩事值得你急先，你係咪急於結婚、急於生細蚊仔、急於揾工、急於邊樣要急，唔應該急要急。咁呢個係我哋想分析。第二樣嘢咧，你記住對治焦慮嘅一個手法咧，就叫做慢落嚟，slow down。calm down，慢，
像呢個慢，記住臨急就會抱佛腳，但係只有慢工先至可以出細貨。呢個就係嗰個對治焦慮嘅妙招，點樣能夠化焦慮為唔緊張，唔好做緊張大師。但係抑鬱就比較麻煩，抑鬱咧其實咧就係一種唔安全感嘅表現。抑鬱係對住好多嘢，你發覺咧好多嘢你驚嘅結果。嗱，你焦慮咧，其實焦慮咧好簡單，焦慮個結果一出咧，你就唔會再焦慮嘅。好多人譬如囚犯，法官點會判佢究竟判幾多刑？判坐監10年定20年，或者判終身監嘅，或者判死刑。但結果一出，就算係判死刑，佢都已經有咗個結果，都知道個問題所在。佢已經係焦慮其他嘢，唔會再焦慮個死刑嘅問題。呢個就係焦慮，結果一出就冇焦慮。但有啲人呢，焦慮症點成啊？我舉個例，如果你唔見咗個手機，你一定好焦慮。哎呀！手機唔見咗，冇晒好多嘢，咁你急於要揾佢。嗱，嗰啲焦慮症全部啲嘢都出嚟，好焦慮，要揾手機。但你問題呢，就當個手機揾到之後，或者你買過新手機之後，你仍然焦慮，仍然驚住個新手機會突然間又唔見，成嗰種習慣，時時都係坐立不安。咁就呢個就叫焦慮症。化解咗就冇事。你問題你係唔會話手機遺失呢個咁嘅焦慮症。至於咧，我哋咧抑鬱咧就唔同，抑鬱咧係唔係用慢落嚟嘅手法嚟對付？抑鬱咧，你知道抑鬱就可以我用個手機做比喻，手機唔見咗，或者手機唔係唔見，而係你發覺到咧個手機咧係冇電，咁你要充電，咁發覺到咦冇帶充電寶喎。或者話個手機咧揾唔到嗰個邊度嘅地方可以充電，你開始有種不安全感，要擔心個手機隨時會關機。咁就其實你知道咧，人嘅身體咧，其實係每日工作、每日處理各種唔同嘅事務，都係不停好似手機咁喺度耗電。所以你必須要知道咧，你嘅手機有個充電嘅一個咁樣嘅安置。嗱，你會發覺到其實我哋人體本身咧，其實有個充電裝置，你唔好好利用佢。邊個時候可以能夠係發揮你嘅身體嗰個充電功能，令到你嗰個手機或者你身體就有個手機耗電減到最低，而充電發揮最好嘅力量，能夠你充電永遠都保持100%。呢個就我哋講喺養生裏邊咧。我哋就叫做靜坐。嗱，靜坐唔使好複雜嘅，唔使一定你可以。我哋講儒家嘅靜坐、佛家嘅靜坐或者道家嘅靜坐，唔一定要搞到要打通任督二脈。你總之專心致志。我哋講嘅對付負面情緒，我哋需要佛家所講嘅叫正念。正念嘅來源就係專心致志，專心致志就正念成。你專心致志集中一樣嘢咧，你就可以能夠發揮你身體上嘅充電嘅功能，就唔會話嗰個電量耗咗好多都唔能夠充電。你靜坐本身咧，就其實咧令到你成個人靜坐完之，你可以能夠成個人咧要容光煥發，身心都能夠好輕鬆。呢個就變咗好似個手機電量充夠，否則嘅話咧，你嘅抑鬱就好容易形成。你會發覺到一樣嘢。大家唔知個有冇發現，細佬哥就好少有抑鬱症嘅。抑鬱症都通常出現喺大人嗰度。細蚊仔呢，佢哋唯一目標係好奇，會能夠喜歡新鮮嘅事物，追尋新嘅嘢，學新嘅嘢。佢哋唔得閒抑鬱嘅。唯有大人年紀大咗，顧慮多咗，咁嗰啲抑鬱呢，嗰種心魔就乘虛而入。所以一個人呢，保持住點樣能夠避免抑鬱，嗱，幾個字叫做活在當下。講起活在當下呢，我哋其實有個做法嘅，就係話呢，喺一個最佳嘅狀態同埋一個最好嘅計劃之後呢，並且有最壞嘅打算。你有咗最壞嘅打算呢，你就變咗一個防範嘅心理，可能夠遇到特別有壞嘅問題，你識得點樣處理。咁啊，其實你好多嘢咧，未來嘅嘢係唔可以預測嘅，所以你問題咧，活在當下，你唔好諗太多，唔好諗多
太多將來嘢，唔好杞人憂天，因為好多嘢咧，我哋係掌握唔到啊！我唔知道個天會點樣對付我哋唔知道咧係究竟你嘅緣分係點樣，所以唔好諗。只要能夠專心致住於你目前嘅所有嘅嘢喺你嘅眼前，你只能夠諗到最壞嘅打算，但係你可以唔使理佢住，最緊要做好而家嘅自己啊！咁你就會冇焦慮，亦都冇抑鬱。老子講，我哋要向嬰兒學習。因為越細嘅細蚊仔咧，佢哋就絕對冇抑鬱。大人年紀越大，個抑鬱要會產生。所以記住，我哋能夠點樣能夠避免焦慮，點樣能夠係唔會抑鬱？幾個詞啫。第一，所有呢啲焦慮同抑鬱都同一個樣嚟，就係慾望太多、慾求太多，然後你先至會焦慮，然後你先至會抑鬱。所以一定要節制你嘅慾求，呢個係第一點。第二樣嘢咧，要管控你嘅情緒，你唔可以放任你個負面情緒，佢會繁殖，佢會積累，咁就會成為抑鬱或者焦慮。第三樣嘢咧，你就一定要專心學習、專心致志，咁你就可以能夠咧培養你嘅正念，最後你就要去除，學習點樣去除你嘅煩惱。呢幾招咧，係我哋對付呢兩種心魔嘅一個最大嘅一個助力。今日講住咁多先，咁歡迎大家分享、讚好同埋訂閱。拜拜。